我哋依家行返當年嘅雲大最熟悉嘅嗰度啊，但係華定我唔知去咗邊。佢做緊咩啊？你做緊咩啊？啊？就係呢條街啦。開車啦！黑仔都仲喺度啊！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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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開車啦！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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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開車啦！返屋企。好開心啊！隔咗5年之後，我終於去返嚟啦！昔日嘅道路，昔日嘅馬路，昔日嘅街鋪，大家，我哋終於揾返當年嘅民宿啦！依家冇咁好勁嘅，佢依家仲係咁喎，係咪啊？冇變過係咪啊？我哋之前就係下邊走啦，睇翻點啊？睇翻有點，我哋揾翻就隔離已經有間靚咁多嘅，唔知得個仲係小朋友。下次就 book 呢間 book 住雲大。如果有下次，你有幾多次啊？下次是釜山。你冇乜聽唔到你講嘢，下次是釜山。唔知收到佢幾多音，係好污糟啊雲大。我要屙尿。好啊，我都屙啊。呢度係廁所。唔知邊度有廁所。上民宿廁所。好啊，入去民宿個廁所。同佢講話，我哋5年前嚟住過，一出嚟就係雲大。我想買衫啊！佢話佢想買衫，咁咪買咯，都冇人阻佢，係咪啊？雲大同明洞邊個好啲呢？明洞乾淨。有光年後可以睇翻晒每一間鋪，有冇一樣？佢有個口罩，但係又唔戴喺度話。因為我已經瘦咗，我唔想再剝再大。我記得呢間你睇咗好耐，呢間就係華正睇好耐嘅衫。哇！我哋好多人買衫，我哋要買衫。係啊，佢好多嘢，好多要求喎。哇！呢間一定好勁，所以先咁多人買。好似新開嘅。啊！斷咗。遲啲見啦，拜拜。唔拜唔拜，我要你哋同我一齊行。Hello，我哋去咗食元祖醬油蟹。醬油蟹好好食。就嚟冇電啦，即刻我哋嗱聲鬆晒我哋要食嘅嘢。仲有蝦味醬。我哋嗌咗一個醬油蟹，一個醬油蝦，同呢個就係醬油蟹。我哋嗌咗一隻，好大隻，仲有高嘅。啱啱就上咗個醬油蝦啦。中式蛋好好啊！呢個仲實啲。好多蟹膏啊！啱啱嚟嘅蟹膏拌飯，好味啊！食嘢啦，拜拜。我哋食完啦，啱就係食呢一間。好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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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趁而家仲有電啦，啱啱呢條友啊！佢黑面啊！唔知有邊個食嘢咧？會玩手機玩半個鐘，然之後唔食嘢等人哋食嘅咧。然後學佢咧唔食啊，佢問我做咩？我話等埋先食，佢話啊唔係一個人食咩？唔係一個人啊，係唔係你自己食咩？係啊，大家因為你睇下啱啱佢發咩神經啊！你啱啱個飯跌咗落褲度之後，你冇俾我食。係啊，我個飯跌落褲度啦。之後再食其他嘢都冇俾一個新嘅我。係啊，佢失憶㗎真係。塞咗嚿紫菜飯俾佢咧，係冇餵佢食嘅。你呢個係你隔咗好多個之後再俾我。係啊，隔咗好多個咧，佢唔知發咩神經咧。你係跌完之後自己食完，再夾其他，再食蝦。佢整啲嚿飯落人哋度咧。大家睇下，我哋喺明洞買咗呢嚿嘢，佢一大早就喺度瀨啦。你估佢會唔會俾人槍擊咧？唔知係最難嗰個啊，不雅。呢條友啊，一次性毛巾啱啱掉地下，我執翻。
啲紙啲紙巾啊，冇話識得自動自覺掉翻落去嘅，冇㗎，仲怪翻人轉頭先嘅，一賴就扮無辜啊！紙巾邊個掉㗎？你用完你放，對住鏡頭講大話先。邊個知？唉，唔好成日唉聲嘆氣啦！大家留言鬧佢得㗎啦，網暴佢。大家睇佢刷牙，刷到嗰啲跡都喺度嘅，知佢幾求其咧。冇啊，唔知講啲咩茶，人哋講垃圾，你睇下你開門整多對鞋爛咗啦！咁叫難到喎，自己啲鞋亂咁放，哇！唔放呢度放邊啊？你都係放呢度，唔記得夾你自己隻鞋，你就專門夾我對鞋。又唔見我會放到夾到我對鞋。你自己開門唔睇住啫嘛，歡迎網暴，開門都會睇住。呢啲就係又冇公德心，又亂掟嘢，完全你屙尿，啱又話走真，我又有啲 feel 啊！依家話有 feel 喎，拜拜。我哋要去食參雞湯，好犀利啊！ 3袋唔知咩雞湯，都未食佢就話犀利啦。佢揾咗1個鐘路，佢揾都唔揾下。我唔識啊，我靠你嘅。係啊，唔知有咩人識喎，手機有幾個掣唔識喎，地個車又連個地圖都唔識用，唔出聲佢知自己錯。有你點解我仲要揾啊？係啊，有佢唔使揾嘅。咁即係唔使啦，唔使你啦，我自己啦。佢揾嘅唔知邊度無啦啦又喺度，啲求其撳個掣又掉俾佢。唔係求其㗎，係見佢江南人參雞屋留在石推薦，陣間好食到你舐舐你啊！舐啊陣間你就舐，舐啊！陣間哇打破咗對佢過去嘅認知。喺我心目中佢好難食嘅，但係今次食完之後，原來係咁好食嘅喎！拜拜。拜乜大啊？講緊界啊！大家好，超派上咗菜。呢個係鰻魚雞胸肉，呢個辣燉雞。咁啊，有呢個先，溝呢個嚟食。OK，快啲食啊！唔係話佢有煮腦嘅。拜拜。啱上埋個人參雞湯，我哋係有葱。我話想要綠豆嘅，但係佢話想要松子啊，咁我就就下佢啦。小紅啲人哋就係指住松子話好食嘅雞。咩都要跟人呢個㗎，咧就係佢入邊嘅糯米飯，糯米飯白飯嚟嘅，佢唔識嘅。我嚟倒入去嘅。會，我哋食完啦，稀罕，食咗6萬汪。唔稀罕啊！你做咩？唔知佢做緊咩？我哋而家去美容啊，整容咩？喺江南。整容。我把江南晒，佢咩路都唔識，咩路都唔睇，然之後就又要喺度發爛渣。依家唔知咩事，淨係識講一句嘢啦。我哋行緊去整容嘅條友啊！我係條友。呢個旅行啊，嚟啊！出咗咁多力啊！咩嚟啊？佢就係揾個路，都喺度推沙7日路，去死。等7日嘅路。而且佢阿媽開住提緊，依家又唔睇，陣間你行咗反方向都唔知點算。係啊，好似佢咁蠢啫。我對佢係100%信任㗎。酒店咧？啲酒店啊，又想開房，你睇佢個腦成日都諗住酒店。邊個 book 酒店㗎？不 OK，不 OK。我機票又 book 咗啦，租車又租咗啦，酒店又租又 book 咗啦。係啊，酒店去。大家一齊嚇。好大話真係。係。誒，我都唔使揀。係啊，係咁大話。我包容佢。
睇下佢，你會唔會啊？會。你唔會啊？就咁啦，就咁拜拜。咁啊，整容嘅叔途中就講出咗一個驚天動人嘅説話，佢竟然想拋棄呢一個用得2次嘅咪、 4次， 2次嘅 case， 叫我買2台。有新哇！語出驚人，驚人好佢一出嚟嘅，好得人驚啊！用得2次就要換咗人啦，換咗佢。都唔知幾時換埋我咧。好啊，換埋佢啊，換埋佢。去咗美容咧，依家去整完之後咁嘅樣咧，爆晒血啦！佢話我好舒服，我淨係整咗清潔同面膜，舒服到瞓着咗啱啱，自己都聽到啲鼻鼾，搞笑啊！揸到公仔就扯爛啦，有公仔嘅，好好啊！你有公仔喎，超凍啊！我就咁攤喺度瞓覺，用咗58萬。如果冇稅冇退稅，要成63、64萬。好抵喎咁，拜拜。超抵喎，好抵喎，佢話好抵。真抵啊！做咗5樣嘢，係爆血好抵。拜拜。Hello，我哋買咗好多嘢食啊！買咗有魚糕啦，有冰沙啦。邊個啊？你嘅外賣啊，咩外賣？炸雞 BBQ 我冇嗌啊， Kit 我唔係叫 Kit。拜拜。無啦啦又多咗份炸雞食啦。你係韓mik外賣員。得啦，放低你可以出返去。咩事啊？你送完外賣，我哋食嘢先啦，拜拜。耶！我哋買咗好多嘢食嘅。有人整容，好，我哋開餐。我哋嗌咗2間魚糕，阿叔魚糕，試下先。阿姨魚糕，係啊，有人整咗容，而家唔入得嘅。嗯，依家試下阿姨魚糕，唔知係咪因為阿叔遲買啲咧，啲湯熱啲，個魚糕熱啲，好似好食啲。Really？啊！你幫我開啊！你俾我試下啦，睇佢試。之後仲買咗個年糕，我哋呢度幾錢？無啦啦計錢，呢度16,000。佢魚糕唔知點解同濟州島唔一樣價嘅。佢呢度明洞最平嗰間都要1500啊，平均2000。但係濟州島1000人。佢話之前我哋嚟先700喎。阿姨嘅有多少少辣味。我買咗呢個，依家我哋開始食炸雞。好味啊！彈咗周圍都係。點樣？我哋聽日就要去台灣啦。正。今晚係韓國嘅最後一晚。唔想走啊！翻中期待 Pokemon Tour 啊，台灣。佢好勁啊！佢1抽2啊，唔係係1抽3。1、2、3，有咩感想？係咁慘嘅。佢唔係慘，佢係大隻。陣間就影佢推入去啦。準備到叮叮，好絲滑啊！佢推得一啲都唔卡頓。
簽㗎啦，叫卡特。大家好，我哋已經買咗兩個麵，呢個麵同埋佢老派嘅新拉麵，佢個麵900幾同1000幾，加埋個碗一共5000幾，呢個2200。個碗要2000嘅，原來咁嘅話計翻同又同無人自助拉麵一樣價。冇錯，我哋依家就嚟整啦。完成之後就加蟹柳咧。咁一碗海鮮湯拉麵就完成啦。食個蟹柳先，呢兩新拉麵，我食咗其他味。咩味？其他味。我哋對面咧就我哋嘅首爾王子酒店。檸檬王。我覺得去海裏之家個海鮮拉麵係最好食。佢嘅鮑魚粥最好食。大家好啊！我哋已經 check in， 我哋原帶袋嘢俾晒我拎啊，係咁㗎。我哋原本係4點15分嘅台灣飛機，依家佢改咗5點40分啦，仲被逼接受更改。你可以改簽咯，你可以改簽㗎，不過要聽日先可以走到啊。今日係冇晒去台灣嘅機㗎，被逼接受更改㗎。但係我哋依家就要等到5點40分，要揾下嘢食。我哋嚟睇下，咁樣佢會唔會行上嚟？呢就行咗出面，就行咗呢度。哎呀，你冇過嚟啦！佢係都要逼埋我度。佢拎好多嘢，佢好 man 啊！化妝品就喺度講。佢有成袋啦，但係唔知喺度望咩啊？黃金鍋鴨，果然俾人呃嘅係會最深刻嘅。我以後都要呃佢，等佢記住我。以後見到我就諗起我呃過佢，就算以後我哋唔喺一齊，佢都只會諗起我呃佢嘅回憶。之後登機，然後台北，正佢啱啱去咗廁所啊！等佢等好耐嘅，然之後我哋好叻咁拎個車，將一抽二抽嘅嘢放晒落去，然後啱啱去便利店，正話要溝啲嘢飲，唔好飲嘅，5000幾韓，4000韓幣嘅呢個價錢，不如直接去啲真係奶茶店度買杯仲好啦。然之後因為 SD 卡冇乜流量啦，我哋留返去台灣再見啦。